第二咧就將所有當得嘅嘢冚唪唥攞晒去二叔公度，咁啊找清晒啲房租，其餘嗰啲錢咧做一套西裝。一套西裝，邊個着啊？啊，咁邊個約到嗰位小姐去跟，咪邊個着啦？啱啊，梗係照住我身材嚟做啦。咁啊唔啱嘅。嚇嗱，邊個當得多錢咧，就邊個話事，照嗰個身材做，啱唔啱啊？冇錯。喂，咁我哋而家執嘢去揾二叔公，揾二叔公。揾二叔公。8、9蚊啊8、9蚊，睇多啲得唔得啊！185啫喎。喂，先生，當狗齊頭200唔得啦，我180俾多你噶啦。嚇，咁啊，係啦。大佬，先生，我個老婆生仔等住錢買薑醋㗎，唔該你當多20啦。誒，你老婆買薑醋係你嘅事幹，價錢係比較啊，當唔當啲錢？喂，當啊，大佬，當啦。唔該你200。9蚊，講咩得㗎？當唔當？180。好啦，當啦。嗱，細佬，而家我當多錢嘅你，咁嗰套西裝咧就照我身材做嘅啦喎。係啦，收錢180。對，8、9蚊，唔該晒。行啦，氹氹氹。